check out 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豬肉婆飲茶啦。豬肉婆呢都幾出名嘅，喺珠海嚟講呢，價錢有少少貴。以為呢個公仔呢就係豬肉婆啦，其實佢真人唔係咁嘅樣噶，大家可以去睇下佢啲相啦。佢今年好似加咗價，而家蝦餃要43蚊一籠，都依然係爆場啊！飲完茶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印象城啦。印象城呢，大人就可以行呢個山姆會員店啦，小朋友呢就可以去西遊動物園啦，或者戶外有一個小型遊樂場，同埋呢，印象城都幾多嘢食㗎。你媽咪唔俾你食喎，你發燒喎。睇咋？嚇？我睇咋？睇咋嘛？大人細路都停唔到啊！睇下先，有咩味啊？真係太多味啦，所以小朋友全部都好中意食。可唔可以俾我食一啖啊？又話睇睇咋，又真係好難忍嘅。到底山姆有咩魔力呢？頭先飲茶嘅時候呢，有朋友話我冇嘢買啊，應該半個鐘就出返嚟㗎啦。結果呢，梗係唔止啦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假期人多係行得慢啲㗎啦。呢度有間音樂學校，頭先有個哥哥教咗佢哋幾下，佢哋而家就喺度扮識打啦。4樓仲有夾公仔、車仔同埋 VR 玩。西遊動物城6點後就係夜場啦，喺美團上面買飛呢就會平啲，40蚊一張。入場呢就冇限時嘅，可以自由出入。我哋呢大約用咗個半鐘，因為我哋嘅小朋友比較多，輪住玩呢用嘅時間就比較長啦。入邊呢有超過50種動物㗎，同埋呢會有好多機會俾佢觸摸啲小動物，所以呢好愛乾淨嘅朋友呢可以自己準備一對手套。對，不要動它，它不會傷害你的。好愛啊！中意。好，很好，放鬆一點點，那很安全的啊。呀！在手上，好啦，你可以成功的，沒有關係的。入場之後呢，可以自費購買一啲餵食包，唔好一次過餵晒喎，因為後面嘅小動物呢都要餵嘅。見到啊，喐下咁喐係咁喐得啦。你食嘅咩？你唔係食蟲啊？最愛吃麵包蟲，瞓晒覺，但係佢哋應該唔食噶咯喎。很臭是不是？對，它身體會有味道。佢個樣好厭世啊！你坐埋咯，我試過餵啦。我都想試下。佢餵佢曾喂，佢哋個個都唔驚啲小動物啊，淨係呢個區都玩咗成半個鐘，要催佢哋行快啲先肯走啊。收埋啲。OK，餵到啦。幾個小朋友對海狸鼠冇乜興趣，我哋就 skip 咗呢個 area。我哋有2個 family 呢，都係派出爸爸去入動物園嘅。爸爸係玩得開心過啲小朋友噶。自己喺度玩咯，完全唔理啲小朋友。餵到啲刺猬瞓晒覺，全部醒晒。
咩嚟㗎？呢隻叫咩名啊？狐獴啊，係喎。頭先係邊個小朋友答狐獴嘅呢？我聽咗幾次都分唔到佢哋把聲啊！究竟佢係認得呢兩個中文字，定係認得隻動物個樣呢？好搞笑啊！咁細隻雞仔，睇下我哋手板幾大，佢幾細隻。啦，快啲餵啲豬仔食啦！睇唔到喎，一樣顏色條蟲。哦，得啦呢條，掉啊掉啊！哇，秒食！入去啦！唔俾你哋入。嚟啊！得一隻嘅你。哎呀！唔使驚，好得意啊！佢哋飛嚟食嘢。係啦，你有兩隻啊？邊嗰隻？Hello。睇見。喂，好靚喎呢隻。頭嗰隻嚟㗎。開頭嗰隻。高啲，點解冇人食我呢兜嘅？好啦，就對先。哇！邊個話飲到呢隻大嘅就乜嘢？大嗰啲唔飛上嚟㗎。我頭先引到一隻大嘅。邊個話大嘅唔飛上嚟啊？好笑啊！好搞笑啊！哇！那麼多。好驚啊！好大隻喎！你嗰隻企喺你手度啊！係喎。我哋啊！好搞笑！佢有好多隻啊！好啦，我電話冇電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下次玩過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下次玩過啦。下次玩過啦，俾晒佢諗住。係啊。哇！上邊嚟你咁多隻嘅，你養㗎？佢哋打架啊！你睇你隻手。好似馬戲團咁啊！你搞到。好啦，玩完。玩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樓下食椰子雞煲啦。我哋揀咗潤頂四季嘅椰子雞煲，嗌咗一個999蚊嘅10人套餐。個湯好清甜，同埋啲雞肉好嫩滑，個個都話好食。走嘅時候，小朋友見到出邊啲機動遊戲衝出去啊！可惜我哋真係冇時間玩啦，下次再嚟過啦，拜拜。